佢有個心結就係關於喺工作領域上帶領團隊上，佢覺得自己有被背叛啊。我個團隊本身就呢啲同事係做得比較長年期嘅，咁啊，但係當時有一個 team leader 咧，就突然間就拉咗幾個同事就走咗，嗰陣時個情緒就好崩潰嘅。點解大家做咗10年，點解有啲嘢唔可以有商有量啊？咁你有冇試過俾人背叛或者背叛人啊？咁啊，Marcia即刻話有。我試過離開我嘅 ex 咁樣一段7年嘅關係，又係突然間離開嘅，中間亦都試過類似背叛嘅行為咁啦。所以離開你團隊嗰個人咪係連之心噶啦。所以點解要你坐翻人哋嘅位置？有咁深嘅經歷，好多人就俗稱呢啲叫報應啦。但係其實你依家回望，咁呢啲你就知道唔係報應啦，係咪？係真係自己發過咁嘅念，自己做過咁嘅事。我個器皿係承載住呢啲能量，咁我咪吸呢啲實相翻嚟我生命裏面咯。